東涌海濱長廊係一個睇日落嘅好地方。日落嗰時，海面反射住閃耀嘅光芒，睇住個太陽慢慢落，成個天空染上一層溫暖嘅橙紅色，見到都令人心身舒暢。360纜車穿梭喺空中，同日落嘅金光交織，將長廊變成一個浪漫嘅景點。晚霞好鬼搶眼，呢幅層層疊疊嘅天然畫卷，絢麗多彩，俾人睇到眼都唔眨。喺魔幻時刻，唔單止睇到靚景，仲可以享受寧靜嘅時光，延續呢份浪漫黃昏。長廊融合咗冇得輸嘅日落、近距離嘅飛機升降同溫柔嘅海風，係感受大自然嘅好地方。東涌東海濱長廊全長約400米，打造成環保同美觀嘅海濱休憩空間。晚霞嘅光芒倒影喺平靜嘅海面，波光粼粼，好似置身一個美麗嘅夢幻空間。殘留嘅晚霞同海浪聲交織，令人忘記都市喧囂，盡情享受夜晚嘅獨特風情。飛機劃過無際天空，周圍建築物嘅燈光好似流星咁閃下閃下，增添海濱魅力。馬灣涌村係一條過千年嘅漁村，曾經係漁民嘅聚居地，依家仲有昔日嘅風貌。村落隔離嘅日東村形成強烈對比，呢種景象展現出漁村同城市化嘅並存。呢度嘅居民多數係2代3代嘅漁民，村民珍惜呢片土地，好有深厚嘅鄉土情懷。馬灣涌村承載住歷史記憶，保存傳統文化，使到漁村充滿獨特生命力同魅力。村入面嘅海鮮酒家大多數保留傳統風格，佢哋嘅裝修設計都係懷舊元素為主，既保留老香港風味，又打造出人情味，俾人感受到以前漁村生活嘅樸素。食肆唔單止係飲食場所，仲係居民聚會同交流嘅空間，成為街坊聯繫感情嘅橋樑。馬灣涌嘅飲食文化越嚟越不斷發展，唔同嘅飲食風格可以喺度和諧共存。飲食場所喺豐富居民生活，維繫社區文化，促進經濟發展，成為唔少得嘅角色。東涌海濱長廊展現咗城市同大自然和諧共處嘅美好，俾人療癒心靈嘅地方。